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我哋到逍遙遊啦。嗱，逍遙遊咧，相信對於好多同學嚟講都係一個難點嚟嘅。咁啊，讀到頭都痕埋啦。咁啊，大家記住4個字咧，基本上咧就可以咧讀得掂呢一個逍遙遊，就係精神自在。嗱，莊子同埋惠子咧，佢一開始咧就圍住一啲奇妙植物辯論啦。咁就係個大葫蘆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應該要咁樣去理解呢件事嘅。你就當惠子咧係攞住好大個葫蘆咁啊，走埋去莊子面前就話：喂，你嗰啲咁嘅學問啊，好似呢個葫蘆啊嘛，得個大字就冇鬼用嘅咁樣。咁其實就係串緊咧阿莊子嗰啲咁嘅學問，高深係高深噶啦，但係就不切實際，冇人會理你嘅咁樣。咁啊，莊子絕對唔係等閒之輩啦。佢嘅反駁咧，其實就係串緊咧阿惠子，你呢啲咁嘅人視野咁狹窄，當然睇唔出我個學問係為住啲乜嘢而去用啦。咁啊嗱，講到尾其實就係精神自在。咁狹窄喺邊？點解佢會講到阿惠子有個朋之心咧？咁我哋首先去睇翻咧，就係莊子咧，佢係用咗一個所謂嘅不均手藥去做比喻啦。咁大家當係嗰啲咩hand cream 啊、lotion 啊咁樣啦。喂，有啲人可能就係愛嚟洗衫洗一世，洗完衫怕隻手爆擦，咁啊攞嚟搽一搽咁樣。喂，但係有啲人又聰明到啦，可以攞喺水戰入面，咁當然都係防爆擦，但係攞咗兵器就打勝仗㗎咯噃。咁佢仲可以得到封地，完全係成個人生就因為你識唔識得點樣用個 lotion 咧，就走咗向唔同嘅一個發展啦。嗱，呢一度我哋見到咧，阿莊子去講，喂，你到底識唔識得用大先？其實佢講緊嘅就係話你能唔能夠